早晨各位，咁而家朝頭早差唔多8點嚇，我喺西門口呢邊。今日咧終於好翻好多啦，咁都要出翻嚟戶外行下嘅。咁我唔係去做咩事，我係去買早餐食啫。冇錯啦，我就係嚟呢度回民飯店呢度買個包食，新鮮出爐，純手工製作，好正嘅。通常買牛肉包咪3蚊啦，雞包唔買啦。仲有都係買翻牛肉包算啦。炒麵都得嘅，不過怕太熱氣啦。其實佢哋啲炒麵都係撈嘅啫。買2個牛肉包，哇，好正啊！好多嘢食嘅嚇。哇，條街咧真係好多小朋友戴住口罩啊！咁當然亦都唔排除，因為附近係有醫院嘅兒科醫院嚇。咁但係都多人戴口罩嘅，呢個係真嘅。而家咧我就點咧？過去對面馬路咧喺度中六電腦食，咁唔係飲咖啡，我去佢前面嗰個好似係燕塘係嘛？嗰度買幾包牛奶，咁又唔使飲咖啡啊嘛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咧，再食呢啲咧就有排先至好得翻呢啲嘢。嗱就喺呢度啦，廣州市牛奶公司，仲有好多唔同口味嘅。嗰啲咩五指毛頭雞啊嗰啲咧，嗱呢度咧就係我早餐啦。首先講下呢個先，呢一個係呢一個咧就喺先喺牛奶公司嗰度買㗎。咁佢係連埋樽嘅，個樽就唔使還㗎啦嚇。咁點咧？佢原先咧係黐住呢張紙嘅，呢張紙係貼喺上邊嘅。咁呢樽咧就要浸熱，佢有個凍㗎，浸熱佢。太悶添。呢個浸熱佢啊，等陣我會處理嘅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個包咧，佢哋係好講究㗎。嗱，呢個角度睇到，我費事攞出嚟。佢係柳葉狀嘅，應該叫柳葉狀咯，係有講究啲嘅。所以咧食呢啲包咧係要揾翻啲北方人做嗰啲嘅，你真係冇辦法㗎。佢哋呢啲傳統嘅做法啦，係咪？食菠蘿包就話請教香港人一定啱啦，係嘛？但係食呢啲包咧。就係要揾翻啲北方人嘅，咁我就早餐就係咁多啦嚇。呢啲國企信得過嚇。嗱，你睇下咁樣浸住啦就可以。係啊，佢印都唔印㗎，佢貼張紙落去嘅啫。咁佢仲有袋泡裝嘅，袋裝唔係叫袋泡裝。以前細個成日飲嘅，而家變成咁樣。第日可以買多啲。唔記得講幾錢添。呢一個包3蚊，大家應該有記得啦。啱先講過，呢一個咧係2支啊，我買咗2支，佢收我11蚊咯，係11蚊啫，5蚊支。個樽係唔使還㗎，個樽就係我㗎啦。呢個樽咧，心情好啲，仲可能插花都仲。又嚟到晚餐時間，嗱，而家好翻啲嘅食呢啲㗎啦，唔係係個老婆食嘅啫，我唔食嘅。充其量就1隻嘅啫。你可以食1隻嘛？你唔好預我會食1隻咯。烤5隻咯，5隻，同埋可唔可以唔好咁鹹咧？已經抹咗啲，係因為之前太鹹啦，抹咗少少醃料㗎啦。喂，呢個女醃嘅，呢雞翼係我女醃嘅，係啊，但係就醃得鹹咗啲，不過就應該啲鹹味都入晒去㗎啦。唔得夠。盡量啦嚇。哦，夠啦。咁就得㗎咯喎。5隻。5隻。呢啲係入翻起佢咯喎。係啊。入翻佢第日再食過，擺喺個雪櫃嗰度嚇。呢個係咩啊？買㗎？整嘅佢。自己整啊？係啊。哇！藍莓。期末考試啊？慕斯蛋糕。似嗰日咧喺嗰度食自助餐咁樣嗰個，不過嗰個係細啲，有蛋糕嘅下邊係。係嗰個餅乾嚟。上邊有啲餅乾粒，好奶啊嘛，我唔食啦。要脆脆地嘅。係，或者你食到最後一啖嗰羹俾我食啦。嗰個酸奶油咁樣。你費事我食過你又食，不過你應該冇事啊，因為你傳染俾我嘅。佢入邊係酸奶油整㗎嘛？唔知咩整。哇！最碌大一嚿。
嚿嘢嗰個餅乾底攞黃油溝嗰啲餅乾水攪碎整嘅，跟住哇中間嗰層就係攞嗰嚿嘢叫咩啊？奶油奶油奶酪，啊！呢個攪完之後加啲糖，攞嗰個打蛋器打一下，跟住再加啲淡奶油落去，跟住就變成白色嗰個底啦。上面嗰個底就係我攞啲藍莓同埋嗰個白砂糖整成醬，跟住再攞白色嗰個底同呢個溝。哇，聽起身都複雜啊！有咩啊？嗱，我食一羹應該冇事嘅，因為其實都冇乜事嘅。嗱，試下個女嘅出品啦，想咩名？酸嘅奶油應該係即係可以食得到。食到，咁啊，差唔多冇事啦。係啊。不過其實咧，今次病咧，其實胃口冇點變差，但係反而咧就係味覺。味覺變咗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覺得會係新冠嘅一個原因。就係新冠。冇錯。我係聞唔到嘢，佢就聞唔到嘢。我再對上一次新冠咧，都係個味覺係完全變晒嘅，其他就正常都係咁噶啦。其實就係新冠嚟㗎，只不過而家唔叫新冠，係啊，唔理叫甲流定乜鬼類似啦嘢咁樣。因為我長期呢一段時間有唔舒服嘅，食完嘢好長一段時間個口又覺得好似食咗味精咁，咁但係冇可能㗎嘛，佢煲嗰啲粥點味精啫，係嘛？鹽都唔落嘅。嗰個咁嘅白粥，你話咪有味精？咪係咯，咁啊一定係就係從一點去判斷，覺得係新冠。係新冠，我都覺得係新冠，只不過唔測啫嘛。係，而家都我知嗰啲測下都仲。過晒期啦，可能都係有兩年橫唔測㗎啦，橫線都冇啊。至於呢邊咧，雞翼仲烤製中，咁啊要翻面㗎喎，等陣係嘛？係啊。即係翻轉下佢。呢個係咪我買嗰啲㗎？係啊，嗰個係米粉嚟㗎喎，唔係粉絲嚟俾㗎喎。佢啦。冇所謂嘅。嗱，今晚咧我哋係食呢個啊，個女發版今晚佢煮呢個粉絲，佢就唔食，因為佢夜晚唔食澱粉質啦，撈米粉。咁呢邊咧就有啲金針菇，同埋有啲有個皮蛋，有啲牛肉。咁啊個女搞嘅今晚就叫咗唔好落咁鹹，咩調味料都唔落係嘛？至於呢度咧就搞緊個娃娃菜。即係就似一個嗰啲街頭嗰啲嗰啲宵夜大排檔，但係就唔落調味料嗰種咯，係嘛？深圳、湖南，我好中意整啲外省菜嘅。係啊，但係就唔落辣嘅咯。今日，哇！呢度好似好靚咁喎，未得。未得，我都睇見未熟，啱下先。至於呢邊咧就水滾啦。用個電磁爐嘅啫，唔使咁複雜。在家休養咁啊，點樣買餸咧？買咗呢啲嘢，日都係叫外賣。係啊，叫快遞送嚟嘅。尤其係天氣熱嗰陣啊，121蚊咁有幾多咧？行開去買咯。有咁大堆，咁我唔拆佢住啊，跟住個女買嘅，佢自己等嚇。我入去睇下佢做到咩階段先。哦。湯河粉落啲皮蛋落去係嘛？好啊，你就食撈皮蛋，我哋係食呢個係嘛？唔係啊，我食雞。即係你就唔食粉啫嘛，淨係。哇，好健康咁喎！咪落少少鹽嗰啲嘢，如果唔係好腥嗰啲肉，但係就冇落咁多係。係有啲咩咧？首先係生菜，我有水果啊，買咗。水果好啊，我想水果係佢要帶走佢。買咗好多水果。嗯。得啦。得啦，仲有荔枝。仲有荔枝一盒，咁細粒嘅荔枝。咁啊芒果一盒，荔枝兩盒。係。咁啊芒果都係啲水果嚟嘅。呢個係咩？洗衣凝珠。嚇？係啊。洗衣凝珠啊？佢呢個唔食得嘅。呢個唔食得嘅，嗱連呢啲都有賣㗎嚇，同埋呢個蝦餃。
仲有袋蝦餃咯，廣州酒家嘅甜品。就係咁啦。就係咁咁啊，120蚊。其實主要係啲水果啫。幾貴嘅其實。係啊。上網買嘅呢啲，不過平時我哋就有時係上網買啦。梗係唔夠西朗市場平啦。唔使講。冇錯。普通雞蛋。哦，即係再加普通雞蛋。即係而家已經落咗個皮蛋㗎啦。係，有啲深色嘅。佢嗰個黃啊，個皮蛋個黃啊，而家慢火熬製緊。至於今晚食嘅米粉就係呢啲，應該係上次喺西朗市場買嘅。煮出嚟咧就係咁樣嘅，似嗰啲湖南米粉咁嘅。最後咧，佢又加咗隻雞蛋落去，咁就得啦。